大家好，我係 Mr. Manso，今日會為大家講呢就係 S4 嘅 exercise 8E，OK，睇睇題目啦，第15題。Sam takes 12 hours to finish painting a wall, and Kenny takes X hours to finish painting the same wall. If Sam and Kenny work together, they can finish painting the wall in X minus 2 hours. Find the value of X。要解落去呢，我哋要講一講咩為之 rate 率。率係咩呢？最簡單就係當你話俾人聽200蚊收2個鐘嘅時候，得唔得？補習又好，乜都好啦。咁即係實質你100蚊一個鐘啦。咁呢個呢已經可以叫 rate 㗎啦，得唔得？率就最簡單就係你上高有一個 quantity，下低有 quantity。又或者豬肉幾錢斤啊？120蚊買到3斤豬肉喎，咁1斤豬肉咪40蚊咯。得唔得？好唔 OK？咁呢個亦都係另一個率嘅。咁呢條嘅率就仲簡單，因為呢，佢由頭到尾就係講一個 job 嘅啫。咁一個 job 都可以擺上格㗎嘛，得唔得？咁佢嗰個率係幾多啊？第一個 job 阿 Sam 做嗰陣時候呢，同一個 job 啊，咁佢用12個鐘嘅，咁佢個率呢就係一個 job 配合12個鐘頭。OK， 咁阿 Kenny 呢就用 X 個鐘去做嘅，咁佢個率呢就係1/X。咁最抵死咧就臨尾咧就兩個一齊做嘅時候咧個時間咧就只需要係 x 減2咁多個鐘嘅啫。咁兩個人一齊做咧都有一個叫 rate 嘅，都有個率嘅，得唔得？而家呢條數點解係鑽石題咧？有好多人唔知道啊！原來喺呢個情況底下咧，啲率相加埋，即係話阿 Sam 個率再加阿 Kenny 個率咧，就會係整體一齊工作嗰個率嚟嘅。起咗條式之後呢，我哋要搞掂3個分母嘅 ，OK， 咁所以呢，我哋就一次過左右手乘3個分母啦。處理晒一啲分母，我哋話條式呢就拉翻直啦，就冇晒任何除數嘅問題啦。咁你會揾到個 general form 呢，就係 x 2次減2 x 減24等於0啦。咁你計到 x 等於6或者 x 等於-4嘅，咁亦都係啦。由於 x 係一個工作時數嘅，負數係冇意思嘅，所以我哋 reject 咗佢。也許嗰個運算就唔困難，不過大家最難接受呢就係兩個率可以加埋就會等於一個總嘅功率嘅。咁我呢就永遠用翻機場嗰個例子嘅，譬如話機場你有一啲嘅水平嘅電梯啦，水平線嘅電梯啦。咁如果你諗下啦，你走咗上去嗰啲電梯嗰度，你去跑，譬如跑8 meters per second 嘅，1秒跑到8米嘅話，咁你嗰個嘅電梯咧都會喐噶嘛，佢就1秒2米嘅話咧，咁其實咧你係好容易就會知道你1秒裏邊咧就喐咗10米嘅。從呢個過程裏邊我哋知道啦，原來功率可以相加嘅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